嘅深度旅行嘅，係完全避開咗一啲好打卡嘅地方，即係唔會去西門町啦，唔會去行街，唔去食一啲好出名嘅食啦，但係咧就係一啲比較小眾少少嘅嘢嘅。咁我哋有去嗰啲歷史嘅古蹟啦，去睇花海啦，甚至咧係一啲藝術嘅工作室嚟嘅，咁都有嘅。咁呢啲可能係大家比較少見，但係都係體現到台灣品味嘅嘢嚟嘅。咁第一個咧，我覺得係一定要介紹俾大家，就係萬華區點樣行啊！因為萬華區咧，其實我諗大家都去過，但係唔知喺邊度嘅，係咪？西門町就喺萬華區入邊㗎啦。咁但係大部分人咧去萬華區都係淨係行西門町啫。你知唔知咧？原來呢個萬華區其實係有好多唔同嘅小嘅市場啦，有唔同嘅啲歷史嘅建築啦，亦都有啲古廟可以行嘅。咁我都好建議大家今次下次啦，如果去台北嘅話咧，都可以行下呢個地方。咁佢有啲咩特別嘅嘢咧 ？market 可能好多人都好中意去行嘅，有啲人可能去日本、去韓國都好中意行市場食下嘢咁樣啦，係咪啊？咁台灣其實咧都有嘅。咁喺萬華區有兩個都比較出名嘅市場啦，咁就會見到張圖咧，就係個市場環境其實都幾乾淨嘅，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小食啦，都可以大家都可以試下嘅。咁我哋去到嘅時候咧，係見到有啲炸魚蛋啦，或者係炸牛角啦，其實係好好食，非常之難嘅。同埋台灣咧有個好出名嘅係花枝啊，個花枝羹咧個花枝係咁大粒㗎，每一粒都咁大粒，一碗係好難食嘅，而且係好難嘅。所以大家如果下次去台灣嘅市場咧，都可以試下啲當地嘅食，因為嗰啲都係當地人先會去嘅地方，咁可以體驗一下當地嘅萬華區嘅人係點樣生活嘅。咁另外一個比較特別啲嘅地方咧，就係呢個老弟安特色青草茶吧。你知唔知咩係青草茶？青草茶其實係香啊，有啲似我哋香港嘅涼茶。咁佢就當地咧，因為大家知其實台灣咧都比較將啲嘢活化啦，咁佢哋就將呢個青草茶咧整咗個茶吧。咁大家就可以飲住好似涼茶咁嘅嘢傾偈啦，食下嘢咁樣都幾正嘅。咁呢個環境咧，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小食啦，啲滷水嘢食啦。咁如果中意食滷水嘢食咧，就千祈唔好放過去行啲市場啦。咁隔離嘅一張圖咧，呢兩張圖係咩嚟㗎咧？佢哋有一個地方叫做新富町市場。新富町市場咧係一個活化咗嘅歷史建築嚟嘅。佢以前咧係日治時期一個街市咁嘅地方啦，咁而家就已經變咗一個文化市場啦。佢就連住其他唔同嘅街市啦、市場啦。佢有個好好嘅地方就係、你見到呢間咧係一間居酒屋嚟嘅，但係居酒屋有咩特別咧？佢會整一啲碗啊，好建議你攞啲碗咧出邊嘅市場買嘢食翻嚟，再嗌酒飲。咁係咪將出邊同入邊連埋一齊啊？非常之新有共用嘅，好共生嘅關係嚟嘅。咁你就唔使擔心啊！我拎住啲巴子點算啊？點樣食啊？可以拎入去呢個新富町市場度食嘢嘅，嗌杯啤酒咁都好 Q，非常之舒服。呢個地方係好適合咧可能用上幾個鐘頭去行咁樣啦，行你就可以去西門町行街㗎。火房咧呢個係好特別嘅地方，而 IG 亦都好多人咧特登去打卡嘅地方嚟㗎。咁佢就喺呢個鶯歌小鎮入邊嘅。咁你見到咧最多人打卡嘅位咧，就係右下角嗰個位。你見到咧有啲糕點啦，你哋可以買啲糕點、買咖啡，坐喺出邊。出邊係咩嚟㗎？出邊係一個火車軌嚟嘅。咁你就可以望住啲火車，真係好近咁樣 keep track 咁轉㗎。佢哋係不斷咁樣駛過㗎，所以你就可以食住嘢，睇住呢個咁嘅景色。除咗咧可以飲咖啡、食糕點之外咧，佢亦都係一個好多大概6位藝術家佢哋做嘅一個工作室嚟嘅。咁大家就可以咧同啲藝術家去交流啦、傾下啦，因為佢哋有唔同嘅項目㗎。有啲藝術家係做陶瓷嘅，咁你就可以買佢啲陶瓷製品啦、工具咁樣啦。但佢哋咧係整咗一張台咧，可以大家圍爐煮茶然後傾偈。因為你都知道台灣咧其實係好出名係茶嘅，咁我哋就試咗當地好出名嘅鐵觀音啦。咁大家係傾偈係非常之舒服，係好開心嘅。咁亦都可以喺出面影相啦，千祈唔可以放過呢個影相位啦。咁咧，如果有睇我 IG 咧，
可能就係睇過呢條片，係關於採集呢個海芋嘅。咁喺邊度採集海芋咧？就喺陽明山。大家都知道陽明山比較出名嘅就係繡球花，係咪？同埋就跟住咁，但係咧海芋我真係第一次聽到咧，海芋係啲乜嘢嚟嘅咧？開頭我聽嘅時候，我以為嚇佢芋頭嚟㗎，係咪食得㗎？原來海芋係花嚟嘅。去到我先知道，原來海芋就係好似嗰啲喇叭形狀咁樣嘅花。咁佢就比較似蓮花啦，生長都係喺啲水下邊咁樣嘅。咁你如果要採集咧，咁就要落田落水，啲水係去到呢個位置心口差唔多落少少啦，咁高嘅水去採集。咁我哋咧嗰次就都見到成日都哇好靚喎，成片山都係花海喎。咁到底點樣採集咧？我哋就要着翻呢個叫做青蛙裝嘅嘢。青蛙裝就聽得多啦。喺呢個台灣綜藝都會有見過青蛙裝嘅人，一啲係似高到佢心口咁高嘅呢個防水嘅裝束嚟嘅，下面就會着對水鞋，咁成身都防水㗎啦。咁就我拎起個青蛙裝嘅時候，我有少少震驚，因為我發現佢嗰個水質咧去到心口咁高，嗰時都有啲驚嘅。點知其實都唔係好高，都 OK 嘅。咁我着咗件青蛙裝就落水啦。落田咧，其實開頭佢都會老闆都會介紹翻點樣去摘呢個海芋。原來摘海芋咧，隻手係要咁樣掹起佢嘅，同我平時點樣摘花係唔同。咁我哋都係要坐低個身啦，因為喺水入邊泥嗰度啊。咁我哋為咗唔好跌低咧，都係要紮行個馬去摘呢個海芋㗎。咁摘完呢個海芋咧，有樣嘢好好，就係你可以拎走，真係唔係淨係得摘花呢一個過程啊，而係你可以拎走摘花。咁我哋摘到大概5度咧，咁我哋就可以交俾老細啦。咁老細就會咧將佢包起，咁你就可以個 workshop， 你可以整好佢酒嘅。譬如果係冬天咧，可以整茶酒，或者係可以整一啲星空酒都係可以整嘅。咁就大家可以試下呢樣嘢啦。咁我見到好多 uncle auntie 咧，佢都會特登去成日啦，咁樣去試下佢哋當地嘅酒嘅。除咗酒之外咧，佢哋亦都係會有一個無菜單嘅料理啊。咁就可以試下佢哋時令嘅嗰排都當做嘅嘢食。咁就基本上你可以俾成個半日喺嗰度去 hea 下啊、Q 下咁樣㗎啦。我講嘅有啲咩活動可以做啊？做酒係啊，可以做酒嘅。好。咁啱啱講到金造咧，其實宜蘭咧係好盛產呢樣嘢。基本上台灣咧有90%嘅金造咧都係出產自宜蘭嘅。宜蘭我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啦，但係係一個風光好秀麗嘅地方嚟㗎。咁所以咧，大家下次去宜蘭咧，咁可以試埋呢個金造。咁我哋咧仲試咗整呢個金桔酥喎。金桔酥係一啲酸酸甜甜，有啲似鳳梨酥嘅嘢嚟嘅。咁我哋去到呢個地方咧，係可以睇到啲金樹，嗰啲金造樹係點樣生長啊，同埋成個生產線都可以睇到晒。咁就由零開始點樣由一粒咁細粒嘅果實變做一個甜品，一個蜜餞，一個金桔酥。咁當地咧亦都係會將金造咧做一啲唔同嘅甜品嘅。咁我哋亦都試咗啲蜜餞啦，蜜餞咧佢就係將金造咧將佢曬乾咗啦，變咗一個咁樣圓形嘅，好似蛋黃嘅透明蜜餞。不過咧係非常之適合大家可能睇下片啊，或者係飲酒啊嘅時候咧，將佢切開4塊，做一咁樣食。佢係酸酸甜甜，幾好食嘅，亦都係好健康嘅零食嚟嘅。咁我哋整呢個金桔酥咧，亦都係佢嗰個橘之鄉呢個好多人會去做嘅一個 workshop 啦。咁大家整完呢個金桔酥咧，我去焗嘅時候係圍住咗嗰個焗爐，因為真係好香。你係企喺個爐度聞到佢嗰個酸甜味係咁走出嚟。一焗好咗之後咧，大家係完全顧住佢係一熱嘅情況都照食，因為佢真係好好食。所以大家下次去台灣咧，除咗鳳梨酥之外咧，亦都可以試下呢個金桔酥啦。咁問題時間啦，我想問下宜蘭盛產啲乜嘢啊？咁
金桔係咪？係啦，好，而家開始係啦，試下食翻金桔嘅。Thank you。好，咁我哋喺宜蘭嘅住宿咧都係非常之正，因為大家都知道台灣最出名嘅住宿文化咧就係民宿啊。佢哋嘅民宿咧完全係，我覺得係另一個 level 嘅嘢，因為有時我哋講民宿都係 Airbnb 咁樣啦，但係佢嘅民宿咧，台灣嘅民宿已經係進化到好似酒店式咁樣管理㗎啦。你見到呢一棟咧，成棟都係我哋成個團包咗啦，咁就真係環境係好靚㗎。我去到嘅時候都哇咗一聲，因為佢係喺一個稻田嘅中間，你周圍都係見到出邊都係稻田嚟㗎。咁係風吹過咧，見到啲稻草吹起嘅咧，感覺咧係非常之 peace。而喺我哋個民宿出邊咧有個平台仔啦，平台出邊咧有一個湖嘅，湖裏邊咧係有鴨仔嘅，所以基本上我哋成班朋友就坐咗喺個平台嗰度，望咗成日啲鴨仔同埋啲稻草，甚至可能我哋嗌咗個 cake 啦，我哋嗌咗個 cake 喺度食咧，其實都好正。咁我哋如果成班 friend 啦，或者係成個 family 咧，都好建議咧。如果你對台灣租成棟民宿啦，唔會後悔㗎呢個決定。好，唔知大家知唔知淡江大橋？淡江大橋知道係咪啊？最出名係應該係上年年尾嘅時候放煙花，好多人點解咗話好浪漫嘅。咁淡江大橋喺邊度嘅咧？就係喺淡水嗰個位置。咁下次你對淡水咧，其實就會見到多條新橋，因為佢上年5月唔係今年5月先至通車嘅。咁大家如果下次去淡水都可以望望呢個橋啦。我哋今次咧去淡水睇呢個橋咧係搭呢個遊艇嘅，咁就經搭住嗰個遊艇咧，可以近距離咁樣望到成個橋。日落嘅時候睇咧係好浪漫。咁如果大家可能今年除夕啦，我見到今年除夕咧，佢都係會放煙花嘅。如果你哋唔想去一日睇煙花嘅話咧，其實可以試下去淡江大橋睇煙花，一樣咁浪漫嘅，同埋可以食得淡水嘅嘢食。好，問題時間，想問下淡江大橋喺邊度㗎？淡水冇錯。講到景點啦，係時候講食咯，因為食過咩嘢食都知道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其實我咧就淨係食開鼎泰豐嘅啫，係不輸蝕其他地方或者其他城市嘅。咁今次介紹兩間啦，呢兩間我都覺得係好高質。第一間咧就叫做貓下去敦北俱樂部。咁呢兩張圖，第一張圖咧就係嗰度嘅酒嚟嘅，你見到係好有特色嘅，好特別嘅。佢就有啲似紐約嘅小酒館嗰個塊咁樣啦。咁而佢嘅嘢食咧，我老實講係冇一樣係會出錯㗎，真係冇一樣會出錯。佢係用西餐啦做主調啦，然後佢有啲台菜嘅特色喺入邊。咁但係咧呢間咧就真係比較 hit 啦。如果下次去咧，可能就預訂定先啦，咁就會比較好。呢一間點解咁厲害咧？佢係黃仁勳推薦嘅，係啦，所以咧。大家都知有幾勁啦，下次可以去試下啦，同埋有我推薦。OK， 好，另外一間叫台虎居酒屋，咁就呢間係日式啲嘅居酒屋咁嘅形式，咁就可以食餃子啦，同埋飲啤酒啦。Happy Hour 咧就一絕啦。咁問題時間，我想問下第一間貓下去敦北俱樂部係邊個推薦話？黃仁勳。係啦，黃仁勳推薦嘅，好。博物館咧冇錯過，因為佢係上年5月開嘅，咁就非常之新嘅一個博物館啦，而且佔地真係非常之大。佢而家淨係開咗第一階段嘅部分嘅啫，即係佢哋收咗一部分，但係佢嗰一部分咧已經係大到足以係俾火車行過咁樣。咁我哋咧可以喺入邊見到咧有唔同嘅柴油火車，因為其實我係未經歷過啦，咁但係我冇諗過係可以行到入去呢啲火車裏邊啊！咁所以咧，大家如果下次去咧，都可以試下
如果中意博物館嘅，都可以試下去呢間。如果你咁啱得咁巧係週末或者星期六日去嘅話咧，佢甚至係可以搭吉柴油火車由佢個博物館嘅東邊揸到去西邊，咁係一個我覺得比較少啲會見到博物館嘅體驗嚟㗎。好，咁咧我哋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因為我覺得台灣其實真係好多好特別嘅嘢。我下次去台灣，我諗我應該都唔會淨係掛住行街啊，或者食嘢。原來有好多小街區啦，係可以行啦，有好多唔同嘅小店啦可以睇啦。而 market 嗰樣嘢咧，我係真係下次會再去。有咁多小店可以去睇嘅話咧，咁大家可能下次去台灣啦、去台北啦，都可以有另外啲嘅玩法啦。宜蘭咧亦都係比較少啲人會去啦，係咪啊？可能佢都係浸溫泉啦。咁下次你都可以試下去飲下酒啦，或者試下去食下當地嘅金桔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。我哋不如一齊影張相先啦，好唔好啊？